matchup 咧，其實係暫時嚟講，阿頭巾佬領先喎。我哋下半場都見到佢有唔少鏡頭啊。明顯嗱，首先係大腳將個波送前啦，死人都唔俾你走啊！喺後邊咁樣飛身日本球員斬俾南韓球員頂人，身高就好高嘅。佐助木洲走入嚟，宋朱浩，哇！咁都冇咁傷嚇，雖然就中咗一招啊，跟住咧都搏翻個入波。以前排先話完冇死球專家，今日啊佐助木洲就出咗個好靚嘅波俾阿宋柱浩頂入啦，應該都有練過啦，我諗罰球嘅。一啲戰術啊，南區都哇！依下日韓友好啊，日本球員斬俾南韓球員頂人，球證吹咗雞啦，即順就查晒錯㗎啦呢個時候，但係兩個都唔喐喎，宋柱浩先真啊！哇！咁靚 ！Oh my god！ 哇！呢個月又多一個最佳金球嘅候選，原來死球專家係你喎，宋柱浩！哇！犀利喎！身高就好高嘅宋柱浩，1.89米嘅身高，原來左腳射罰球都有一手啊！即係我諗全場所有人連埋球迷，我哋兩位評述冇諗過射波嘅會係宋柱浩，仲要射得鬼咁靚喎！哇！呢啲真係已經秘密練成啊！咁啊，宋柱浩當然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喺進攻。再一次嘅角球，阿哥斯達。呢下扯翻高少少啦，後柱升起有㗎，頂中柱啊！南區喺下半場出嚟真係有啲唔抵啊！3番4次唔係嘉豪救到，就係呢一。好啦，睇翻個角球啦，哥斯達直接扯，今次扯高啲啦，後邊升起晒贏晒嘅有佢嘅宋柱浩啊！都 OK 嘅，出到埋嚟，宋柱浩埋到會喎。佢就話掹衫咁，但係嗱，今日就冇 VAR 㗎啦，咁所以就冇啦。開到埋嚟，佐助木洲，宋柱浩企定都頂到機。你或者叫隊友接一接力啦，你要對付啊利亞倫都啊。好啦，呢邊馬查道擺落去，哎呀，都好嘢㗎嚇。咁啊，馬查道一個單對單左腳出到個波㗎嚇。宋柱浩啊！菲力頂翻前，呢邊 set 翻落嚟，就慢慢喺後邊嘗試下組織上去先啦。咁今日咧，因為咧平時南區嘅正選中堅咧係有轉邊轉翻去後面嘅。宋柱浩咧都開到好前喎。即係原來斯卡達利嘅出路係踢右閘啊！呢度再出到埋嚟就過唔到，緊要啲嘅鏡頭俾我哋咧。阿科爾放到過嚟，過唔到宋柱浩咁樣。有時即使你有試過踢下咁樣，喺呢度有冇12碼咧？球證就呢刻話冇事，宋柱浩都0-1啦。咁但係今場亦都見到啦，暫時佢哋都仲可以保持住個控球權啊，咁令到東方呢邊都只可以暫時防守先。然後揸霆鋒就轉去左邊俾呢個李家耀。李家耀就直接斬去遠處，大好多啦！李家耀唯有將個波咧回翻去後少少，睇下轉唔轉過嚟右邊啦。右邊澤霆鋒好多空位喎，佐助木洲望一望，再諗一諗，係都係唔好，都係俾翻阿家耀。哇！你見佢哋出腳波都諗過度過，真係比較多誤傳啦。冠忠南區你見到都嘗試想即係組織多啲嘅嚇，錯啦嚇。好啦，今日就用咗盧少奇嘅今日標準上去咧，而家先放就慢咗啦。即係譬如流浪嘅李永豪啦，其實今季都可以話坐正咗呢個右翼位嘅正選。上一場就冇晒心機咁啊，其實幾難做球員㗎啦，都唔適合做球員應該話。係。咁啊，即係其實一個封一封個波就冇晒力。呢邊鬥升起，咁啊宋柱浩頂晒，頂到前呢邊。越推越窄啦，呢度攞唔攞到？
有少少誤會啦，應該巴科爾都驚嗰個位自己處於越位位置唔敢攞啊。手高波嘅球員完全冇問題啊！到哇！呢邊兩個飛埋嚟，呢邊你話球員發揮係咪好出眾咧？暫時就唔算話係，不過咧就整體嚟講，成隊嘅發揮都算係 OK 咯。開始最初呢個會成立嗰陣要護級啦，亦都走過爭標階段啦，亦都走過疫情，一齊出過亞洲賽，走過呢個隔離嘅時間，所以佢對呢個會好有感情嘅。鐘朱浩殺到上嚟，諗住拖個直線俾艾華。有時可能守門員真係諗住用腳面嘅時候，落雨一支擠咗上去，之前你就過唔得到啦。伊巴謙諗住俾李永豪嘅，陳海柏接得到。宋柱浩加多腳，要留意下啦，陳潤彤同埋雷仙奴陣間應該都會再嚟嘅，好睇啊！呢個組合，即係感覺上大家都唔算話好下風。呢個過頭基哥里再一次執得到喎，波過唔到機師，高速殺到落底嘅，咁但係就冇人攝啊！劉志樂。佢就再爆到落去，搏到少啊！上半場開波啦，咪俾翻基斯先啊！一開波南區方面，咁呢場賽馬會精英杯嘅分組賽最後一場，哇！長傳抌到上嚟，冇凌人，但係撞翻個撞牆去翻佢度，可難度呢下就宋柱浩都搏啦，似一季內入2球波，2球都係罰球嚟嘅。在呢度爆到埋去，旁證都話冇犯規啊！宋柱浩佢嘅傷愈復出咧，對好啦，呢球基斯再一次嘅控球犯錯，俾雷仙奴偷到1個對3個，2-1敵3。咁啊呢一下就冇嘅，宋柱浩就捉晒你路嘅，波頭撞波頭就好難話係犯規嚟嘅。間啦，咁但係感覺上就好似即係右邊好似就比較適合佢啊嚇。咁但係即係流浪今季就冇一個話啊正前鋒喺度啦。咁不過就劉志樂都31歲㗎啦，而家，但係都係嗌做樂仔㗎，我哋。當然速度仲係好快啦。呢邊阿哥斯達。咁就同埋另外同我哋開波前嗰個估計有少少出入喎，比迪高真係留咗喺最前嗰度喎。呢個港會嘅地獄主場就變咗係史提芬彭利拿咧，就做咗破地獄嘅主角啊！一個人咧就3個入波。評述機有我 Toby 李俊文同埋帶頭。咁啊睇下宋柱浩啦，非常 fit 啊！哇！呢個擺 handball， 李小同應該係格爾有啲誤會。咁之後就係啦，再嚟到就唐道碧就同陳浩啲肉長城喺度啊！金球喎真係。咁啊，今場波我就戥冇入場啊，冇睇今次按次收費直播球埋樣啦，遮線咁樣，就唔係話好大力度嘅逼場嚟嘅啫。又係呢兩個人嘅對決㗎啦。宋柱浩，咁今季都幾多左腳中堅死球都好波喎。大埔嘅馬高斯山道線就係其中一位啦。呢度阿海，科爾呢度攞到落地㗎啦個波，宋柱浩少少跣腳之下又接得到個波喎。快啊！就算係進攻球員嘅馬希偉啦，都會好快落到嚟幫手。繼續嘅球證話比賽，俾咗過嚟賀爾，巴科爾，今日佢拉邊就會多咗啲啊！塔蘇嚟喎，羅莎將個波到去黃威度嘅，俾安尼亞去哨啦，佢同宋柱浩鬥爆啊！宋柱浩腳長啲，咁之後就聲啊！保呢度。再拖埋嚟呢度，安地亞大戰宋柱浩啊！左腳照出就黃浩然，斯卡達利入嚟就踢右閘嘅，宋柱浩嘅落腳中個波啊！陳潤彤就啱啱走甩咗你呢度，唔俾你走甩啦，拖住你隻手嘅直情係黃威，俾翻過嚟保利臣，球證俾得益啊！殺到禁區頂，佢想拖俾安尼亞噶啦，宋柱浩翻得切嚟，係話。即係換言之，你問呢刻後場咧得翻2個中堅喺度嘅呀，所以唔好失啊呢個波。黃威睇一下，俾到艾華頓喺度，照抽啦，使到宋柱浩，未揾到第2個入波啦。李文亦都喺生波上咧難啲製造到一個。
再俾到過嚟保利神，直接揾你啦，艾華頓。但係宋柱浩喺度啊，相信佢嘅復出啦，都係為南區嘅後防帶嚟一定程度嘅穩健啊，可以瀟灑啊！頭先見到佢直頭啊，即係喺個邊路俾人逼住都不慌不忙頭槌，仲要點翻後咧，同阿澤霆鋒去做啲配合，又係俾佢得贏身位㗎，引嚟犯規添。係南區一個好緊要嘅後跑先啦，寧願遮住你跑動嘅路線，就令到艾華頓右腳俾就俾失咗啊！佐助木舟啱啱跑完一段，要回一回氣先啦。感覺上南區進攻上有幾多空位啊？因為始終李文就佢哋係劏翻埋嚟就過唔到宋柱浩啊！俾到過嚟基哥里，朱麗豪泰先。呢個時候就形成咗個三中堅㗎啦，攻南區已經。宋柱浩左腳長傳放到埋嚟，哇好準喎，控又控得靚喎，又係陳俊彤啦，又係上到嚟。大佬梁冠聰俾上前邊，又俾督甩咗喎，衝晒落去暴動都似啊！真係做多單啊！我哋要。好啦，呢邊仲有冇機會吸一吸，回翻後直接扯入去啦，高波有冇着數頂到落嚟？呢個先射！快上快落㗎都。好啦，基斯跟翻嚟左邊，宋柱浩有個過頭波路仲有湯啦，之前 Tommy 又係包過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呢邊得住，睇下有冇揾到機會。哇！呢邊真係哇！輸你啊！話俾你知，我嘅身形都唔輸你啊！宋柱浩都大米㗎，你見佢，你睇下嗰個大髀，你睇下嗰個大髀嚿肌，呢下次撳出嚟喎，撳去後柱有練過嘅，不過呢個波未出街喎。哎呀，菲臘仔呢下有啲猶豫啊，咁老定，係啊，有啲猶豫啊，得滯喎，係啦，呢個波啊俾人解圍翻出嚟，打翻反擊，小心喎呢邊。哇！不過呢下宋柱浩攞得好啊，食嘢呢身。咁啊，南區就一如上半場咁噶啦，都係收窄個防線啦，然後等機會咧就係打突擊。不過實在佢哋本身個防反咧，亦都係做得好出色。呢下靚㗎，上到嚟睇下馬查到，哎呀！但係最後咧出唔到啊，有啲可惜啊嚇。咁啊，亦都俾宋柱浩咧叫做計一計咗佢個位啦。咁啊，李亞倫想喺中間咧，策動個反擊咧，未能夠成功。朴樹浩咁啊，由深水埗加盟過嚟南區，好技術，但係似乎咧就唔係嗰啲即一輪佢應該都係進攻中場啦嚇，你就好難要求佢好硬淨嗰啲波嚇，仲要中埋腳，賺咗啦啊！咁講起啲硬淨嘅踢法啦，咁其實睇咗香港隊呢兩過到嚟右手邊啦，艾華頓，哇！宋柱浩今日真係好嘢，一下俾壓力艾華頓，可唔可以倒掛？唔得住，下馬特嘅解圍。只要你要肥棒用速度去壓個人就比較難㗎啦，咁但係你佢挑挑剔剔啊咁樣嗰啲佢做到嘅。阿哥斯達就做啲 early crossing。即係可能喺大禁區對出啲位，俊明俾到入嚟，宋柱浩殺晒㗎嘛呢啲波。阿哥斯達好大機啊！額外補時補咗接近2分鐘。咁啊，隨時咧亦都呢一個12碼係打破咗東方4冠王呢個美夢㗎啦。哦，呢球硬傲天接實啊！喺名單嗰度，而正選陣容或者場上面咧最多咧係只可以用到。咁啊，亦都俾宋柱浩咧叫做計一計咗佢個位啦。